今日呢套房呢，啱啱帶完客，都忍不住要翻轉頭影翻個視頻吓。哇！呢一套嘅風格吓，裝修非常之有品味吓。首先呢，佢係有兩個陽台嘅，呢邊呢封咗吓。咁我哋可以睇睇佢嘅主陽台嘅一個景觀，係睇小區嘅，睇綠植嘅吓，非常之舒服。樓層呢亦都靚吓，12樓呢個品味 O 唔 OK？搭配呢係非常之用心吓，搭到好四正，好舒服。係咪啊？一入嚟嘅感覺亦都好舒服。嗱，呢個位置空間非常之闊落。啱先咧，個客人佢話：哇，睇相完全睇唔出嗰個廳有咁大喎。但實實在在係嚇。我哋再嚟睇下廚房。咁嗰邊咧預留咗一個晾衫嘅一個陽台啦嚇。嗱，呢度咧原則上係入戶花園嚟嘅。咁呢度咧本身有個推拉門嘅，打咗之後，所以咧顯到成個廳嘅空間係非常之長，亦都夠闊落嚇。你睇嗰啲櫃同埋嗰啲台搭配得非常之舒服，原木風啊！嗱，收納嘅餐邊櫃都係整得非常之好嚇。嗱，再睇下我哋客廳係嘛？呢個品味係咪搭得好靚啊？係嘛？嗱，如果係居家嘅朋友咧，啱嚇。度假咧，我覺得更加啱，真係。再嚟睇下嚇佢嘅裝修啊，呢啲床啊，同埋我哋嘅衣櫃啊，全部都整好晒啦，所以可以拎包入住噶啦。呢個房間咧可能就未整，後期咧可以整翻都 OK。咁呢度咧就係我哋嘅主人房啦。主人房咧係帶咗套間嘅嚇，我非常之欣賞呢套房，佢嗰個衣櫃，我覺得整得好好啊，衫可以咁樣疊喺嗰度。跟住呢個位置咧，又可以掛起啲衫，係嘛？整得非常之有品味嚇。嗱，呢一套咧就係我哋星耀一期嘅114方3房2衛嚇，樓層咧12樓，咁咧朝向咧係我哋嘅東南向嚇。嗱，如果你想要揾一套裝修有品味，跟住咧又唔需要你再去點搞嘅咧，呢一套咧我覺得非常之啱咯嗬。咁要睇樓咧，可以約我啊。想要了解三鄉更多好房，都可以關注清華。